嗱，應使則使，唔應該浪費咧。呢一個用公帑咧係應有嘅正確嘅方向。咁近日咧，當局咧經常講呢個公營醫療收費咧，都係經常叫病人唔好浪費啊，唔好濫用啊。睇到啲浪費濫用好心痛。咁我都想講咧，睇到201嘅答覆咧，我都好心痛，因為咧睇到咧當局答覆咧就係有118萬劑嘅復必泰2價疫苗嘅係要咧係抌咗佢嘅。係冇打到嘅，係佔咗呢一類型嘅疫苗嘅採購量咧係62%嘅，即係話你買100支抌咗62支，呢啲係公帑嚟嘅。嗱，我哋撥款咧去俾呢一個疫苗咧係去購買咧喺疫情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係必要同需要嘅，亦都係知道市民有咁嘅需要。但係近年呢，嗰個疫情已經穩定咧，可以見到咧。23、24同24、25咧，我哋打嘅疫苗嘅數量咧已經係大幅減少。咁咧呢2年咧用嘅錢咧大概每年係1億。咁而家咧就剩翻咧，我哋之前批咗咧係145億嘅。咁而家咧仲有54億。嗱，如果54億用呢2年去睇咧，每年都用1億嘅啫。咁我真係唔想當局再浪費我哋嘅公帑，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？嚟緊呢54億你哋點樣善用？如果每年用1億可以用50年喎買疫苗，呢個第一。第二啦，如果咧我哋要回撥錢咧，我見到咧就係涉及我014公私營協作嗰個問題啦。咁咧就係因為咧一路以嚟公私營協作咧，我哋都係用嗰個投資個生息咧，就去支持公私營協作嘅計劃嘅。咁而家要回撥翻啲錢翻入去俾庫房。咁嚟緊嗰個公私營協作嗰個錢咧，就嚟緊係營運多5年嘅啫。咁所以我想問一問啦，即係如果回撥翻之後，我哋嚟緊公私營協作嗰個規模喺5年之後會唔會大減呢？調翻轉會唔會考慮頭先我所講嘅疫苗嗰個錢咧，係用作回撥係仲好呢？因為我哋公私營協作應該係越嚟越擴大，係以支持我哋嘅基層醫療。疫苗咧曾經有段時間，大家唔好唔記得咧，就係真係即係周圍去到搶啊，全世界都揾緊㗎嚇。咁所以咧就喺採購方面呢，我哋都要考慮到咧市民佢自己對選擇個疫苗有幾大嘅。其實喺總體嚟講咧，新冠個疫苗而家嗰個數量係比較細嘅。頭先你睇到嗰個比例上比較高咧，因為佢個基數已經係比較細啦，所以喺個即係用唔到嘅一啲疫苗嗰度咧，你會顯示出嗰個比例嗰個比率啊，個百分比好似比較高啲。就我哋採購疫苗咧，其實亦都基於科學委員會咧俾出嘅建議，邊啲重點人群，然後咧喺可能感染嘅一啲模型上咧，我哋推算採購幾多就可能預防幾多。採購咧就有啲條文嘅，因為啲藥廠咧，當全球都會爭取嘅時候呢，有時佢一定規定要有一個最起碼採購嘅數目嘅嚇，咁呢個就牽涉到嗰個採購嘅細節，所以喺唔同嘅考慮因素之下呢，亦都會造成採購到嘅份量呢，就嗰個數量亦都會有唔同。政府我哋喺用個資源嗰度呢，都會有分開嘅，雖然都係我即係叫做醫務衛生局通過醫務衛生局撥款啦，但係我哋都要向市民、向立法會去到交代，亦都係喺使用呢啲公帑嘅時候，就唔係隨意咁樣將啲錢撥去嘅。主席，我補一句，因為頭先我哋講咩比例啊、買啊，嗰個數字咧喺個主體答案度咧，真係銷毀咗118萬劑復必泰2價疫苗，係佔咗佢哋買嘅2%嘅。就算你捐咗俾其他城市或國家咧，都唔好銷毀，因為真係我哋嘅公帑嚟嘅。